孫大人，我應承過你，我哋會喺宮外相見。順貴人，孫大人，你終於都嚟啦！今年適逢昂平36020週年，下官當然要嚟見證下呢個大日子啦。孫大人向來貴人善忘，估唔到對昂平都如此上心喎。每逢節慶大小喜事，下官都會上嚟昂平好好慶祝下，一路景致如昔，總教人掛念身邊人。原來大人同以純一樣，都會將值得紀念嘅日子留在此處。難得重遇，若然順貴人唔嫌棄，不如我哋一齊乘纜車賞美景。Let's go！ 啊，外語嚟㗎，孫大人請。其實最近皇上幫我改咗個別名，叫阿蛇。真巧合，我都改咗個洋名，係？叫 Bowie。點樣讀啊？ Bowie，沙煲嘅煲。哦，煲兒。哦，煲乜嘢嘅咧？平時？煲兒子嘅。哦，煲兒㗎。哦，好殘忍喎。